好咁今日就講埋個 25嘅嚇。咁 25嚟講咧，主要就係一啲 measures 啦。咁 measures 其實就包括兩個裏邊，咁一種就叫 mitigation 即係一啲叫做係舒緩嘅措施啊。咁呢個主要嚟講咧，就係講關於 reducing emission of greenhouse gas，即係減排嘅措施。咁另外咧就有一啲叫做係 adaptation 適應嘅措施。咁即係話咧，其實嗰啲 impact 已經產生咗啦，咁就有一啲措施咧係去適應翻嗰個變化咁就有兩種嘅 measures。咁如果係嗰個嘅 mitigation measures 咧，咁我哋就會係有啲 measures 專係去 reduce 減少嗰個排放，包括用一啲叫做係 alternative energy 啦。咁呢度係指嗰啲叫做係 clean energy，或者我哋叫做 renewable energy。咁就係話咧，佢用呢啲就取代咗嗰個 fossil fuels 咁而另外咧個例子就會有呢個 wind power 同埋 solar energy wind power 同 solar energy。譬如我哋有 wind farm 啦，仲有呢個下槽 electric power HEP 啦。咁呢啲其實都最主要嘅就係不會係 does not emit CO2 during the power generation 咁同樣時間都發電，咁但係咧發嘅時候咧就唔會產生啲 CO2 或者其他 other greenhouse gases 咁而同一時間咧 MDC 咧就可以用一啲叫做係多啲嘅 renewable energies 就係我哋取代翻嗰個 fossil fuels，咁就係去改變嗰個 fuel mix 啦，即係燃料嘅組合啦。咁譬如香港燃料組合，我之前都教過嘅，咁主要嚟講咧係 coal、natural gas 尤其是 natural gas 為主嘅。咁如果唔咁樣做嘅時候咧，咁可以點樣用得多啲嘅可再生能源咧？嗱，咁以下落嚟咧就會 share 一個一啲例子咁啊稍等先啊。咁你會見得到啦譬如香港嘅 fuel mix 咧，其實咧係以 natural gas 為主嘅其次就係 coal，咁所以都佔咗2/3。咁其他嗰啲 nuclear 嗰啲咪佔好少嘅啫。咁其實呢個都唔得可持續嘅。咁所以相反如果係一啲譬如北歐國家咧佢哋嗰個嘅 fuel mix 咧就會係比較咧相對係可持續一啲啦。譬如挪威嘅 fuel mix 咧原來係可以去到99%咧係 renewable energy 嘅包括佢 HGP 包括佢嘅 wind power 咁呢啲就係一啲比較 renewable 嘅 fuel mix 咁所以如果想做減排嘅，啲國家可以考慮一下就係究竟我點樣可以用多啲 renewable energy 而減少嗰個 fossil fuels 咧咁呢個就係個重點啦即係呢個就比較理想啦，即係90%以上都係嘅。咁但係如果相反，譬如啲大國我哋成日講嘅譬如美國咁其實佢都係用好多嘅 fossil fuel 嘅譬如 natural gas、coal 啦咁相反咧，其實 renewable 就佔唔多嘅大概只有40%嘅啫。如果不是 fossil fuel 嘅話，咁呢就要有一個 adjustment 啦咁另外嚟講咧，睇翻個花 point 啦，咁我哋可以仲有就係有啲乜嘢措施譬如就係可以喺個 urban design 方面着手啦。我哋可以用 mass transit system 咯，就係啲叫做係綠色交通、綠色運輸咁喺 public transport 方面可以減低汽車使用，甚或至咧係可以 reduce energy use 咁所以我都要鼓勵多啲人去搭嗰啲 public transport，去 develop 多啲譬如 railway network 或者一啲叫做係 low carbon 嘅 transportation mode。咁一般人亦都可以用多啲，譬如一啲 footpath 啦，或者 cycling trail，即係啲單車徑。咁所以鼓勵啲人咧可以譬如 short distance travel，譬如區與區之間城市之間咧嘅通行咧都可以係減少用呢個車咁有啲地方會做得好啲嘅，譬如例子咧就有呢個嘅丹麥咁其實喺首都咧哥本哈根咧佢係做好多嗰啲嘅單車徑咁你會見到首都咧係充滿住單車徑，而單車徑咧唔係一個擺設佢哋係真係會落實咧去用嘅咁一般市民大眾其實都係以單車為主嘅以單車為主，咁就會減低個汽車嘅使用啦。咁佢哋有專用嘅單車道有單車道係專用嘅
所以就使用率非常之高嘅。咁有別於我哋譬如香港嘅情況，咁可能單車都係休閒為主啦。咁但係喺呢啲地方咧，其實佢就會係一個 commuting 啊，我哋叫通勤通勤嘅作用啊。咁就唔係一個裝飾，唔係一個擺設，唔係一個休閒，而佢係真係會融入翻喺個日常生活當中。咁呢就係比較好啲嘅城市設計啦。咁呢一方面咧喺個 building design 咧咁其實都係見到我哋有一啲嘅綠色嘅設計啦。咁包括就係我哋嘅 green roof 天台嘅綠化rooftop gardening，rooftop gardening 或 rooftop greening，咁就可以 lower urban temperature，尤其是喺嗰個頂樓咧嗰個溫度係會降低嘅，佢唔會俾太陽直射，咁所以就可以 save energy 同埋 cut 個 carbon emission。咁而喺你書裏邊咧嗰個圖咧，Figure 5.349頁咧，你會記得到有一個 light colour 嘅 material 淺色嘅物料咁可以減低個折射啦。咁同埋就係 vertical greening 垂直綠化就可以 help absorb heat 同埋 reduce indoor temperature 啦。咁另外 glass wall 嗰個嘅玻璃幕牆咧，亦都係可以啲光可以穿透亦都 reduce 個 need for lighting。咁呢都係我哋可以用到嘅措施嚟。咁另外我哋好多時候 deforestation 係個 source of CO2，咁所以我哋去 protect 我哋 existing 嘅 ecosystem，去 conserve 翻我哋嘅 natural forest，去 prevent deforestation 同埋 maintain 翻個 carbon sink 啦。咁另外仲有，譬如我哋可以 set up 啲 natural reserve 啦、national park 啦，咁去令到咧嗰個嘅森林咧保護咗之後咧，可以減低翻個白光，同埋就係 limit 個 temperature rising。咁喺嗰個 recycling and reducing waste 咧，其實都係我哋着力要去做，尤其是喺城市嘅層面。咁呢度嚟講咧，就係源頭減廢同埋呢個嘅轉廢為能或者係資源回收咁其實都係我哋即係成日講環保可持續發展其實係嗰個重點嚟嘅。呢個係重點嚟嘅。咁所以嗱，最不建議嘅就係去 landfill 去堆填呢個係最不符合成本效益嘅。咁其次咧就係堆肥。堆肥其實都係不是最理想嘅。咁最理想其實就係回收同埋源頭減廢。咁咩意思啊？即係話譬如源頭減廢嚟講咧，可以大家多啲用一啲譬如 second hand 嘅 goods、second hand 嘅 product。就 instead of producing something new 或者 first hand product， 咁呢個其實就可以減低咗個工廠啦、工業排放啦，甚至係嗰個資源開採嘅時候咧，會產生到嘅一啲排放。咁所以呢個都係建議大家可以做翻。咁第五呢個就少用啲㗎啦，呢個唔會點考咁知一知得㗎啦。即係我哋有啲科技可以 capture 同埋 store 翻 CO2，但係成本問題，所以就不是太普及，不是普及。咁去到 adaptation 啦，咁既然我哋解決唔到啲真係轉變嘅情況，咁我哋就要去諗下點樣去 reduce impact 啦。咁包括就係 reduce 個 land use zoning 啦，佢要做，同埋就係 flood defense 同埋 warning system insurance，同埋就係 health protection measures。咁 land use zoning 方面咧就係加份文要考慮一下啲 impact 譬如喺嗰個設計方面咧，如果 coastal lowland 係 vulnerable to sea level rise 嘅，咁我哋就要諗一諗嗰啲 land use，譬如我哋要擺啲 wetland 去做一 buffer zone。或者佢係 design as 一個 farmland recreation land use， 就去 minimize impact。咁你唔住人冇乜商業活動基建嘅話咧，咁其實個破壞起上嚟咧就會減低啦。咁呢個就係我哋叫 land use zoning 啦。咁其實喺之前嗰啲 land sign 有啲課其實都有教過啲類似嘅概念嘅。咁另外 flood defense 啦，咁有機會一啲颱風颶風 hurricane 就會帶嚟一啲 flooding 啦。咁所以我哋就要做一啲flood walls 或者 flood gate 去減低個災害亦都 reduce 個 flood damage because of the sea level rise and storm surge。咁所以 warning system 方面咧，我哋 set up 啲 warning 就要做一啲叫 precautionary measures 預防措施啦。亦都要 cover 一啲 financial loss brought by changing climate。咁譬如可以買保險啦，即係如果買保險嘅話，其實有啲咩天災尤其是 climate change， 咁其實都可以即係補償翻咯。咁呢個都係一個措施嚟。咁個 health protection 就可以打啲 vaccine 啦，去預防啲傳染病 malaria 嗰啲或者一啲 mosquito 或者 control 啦。
呢個就少冇咁重要啦。咁去到後邊咧，呢個都會係一個重點嚟，就係講 international cooperation 喺 page 52，就係話其實呢一個嘅問題要解決，其實都係要一個國際嘅合作啊。咁所以喺歷年嚟咧，其實都合作有唔同嘅程度啊，唔同嘅例子嘅。咁首先嚟講咧，最早嘅就喺97年喺呢個京都簽咗呢個京都議定書 Kyoto Protocol，咁就係講咧大家都要係 cut 5%嘅 CO2，咁但係呢個只係局限喺個 MDC 嘅啫，就不包括 LDC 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佢一個問題，就係個參與性個 participation level 咧就不是太高啦。咁另外09年咧大家都同意係要 keep global temperature rise below 2 degrees Celsius，咁但係咧佢係冇 set up 一啲 emission reduction target 嘅，即係話溫度定咗啦，但係減排減幾多咧，其實冇提及過。咁去到15年 Paris Agreement 咁就係開始咧啲 country 就係要 set 一啲 target 減排嘅目標，咁而亦都講到 MDC 咧要提供一啲資金咧去幫 LDC 咧去應對翻呢個 climate change 咁所以15年佢就係生效，亦都係16年，即15年簽訂，然後就16年去生效。咁呢個就係疏導唔同程度方面咧個效果。第一個就係個 target，佢哋咧 set up 咗咧就係要控制嗰個溫度上升咧，喺呢個世紀末之前咧係控制喺2度或者1.5度以下，比工業革命之前呢個係清晰嘅溫度嘅定立。咁而另外咧喺個責任方面咧就係 MDC 咧要 take the lead，即係話佢嘅主導地位去減排。咁而 LDC 咧亦都 set up 佢哋嘅 target，就根據佢哋發展嘅程度。咁第三咧就係 action plan 啦。咁所有國家都要簽訂啲協議咧，去 set up 一啲佢哋嘅 target 同埋佢哋嘅時間表。咁而都要每5年咧就要重新去訂立一次。咁至於喺個資金方面啦，咁我就2020開始咧 ，MDC 咧就要俾 LDC 最少100個 billion 嘅美金，去等佢哋去減排。咁呢個就提供資金啦。咁早期其實冇呢個部分嘅，咁所以其實減排個局限性在於就係佢冇錢去做啊。咁直到15年咧，2015咧先係訂立咗個咁嘅即係措施咧，去幫嗰啲 LDC 減排。咁而隨住美國重新加入啦，2021年，咁所以總共接近有190個國家咧係簽署同意呢個減排呢個協議嘅。咁其實都接近係即係全世界國家都有參與㗎啦，90%以上。咁但係咧，雖然頭先講呢啲都係一啲achievement 啦，一啲成果啦，咁但係其實都有啲唔少嘅爭議喺裏邊嘅。咁包括有4樣嘢。第一樣就係咧嗰個減排方面咧。其實嗰個排放本身已經係唔平均嘅啦。咁其實世界上面有5個國家佢佔嘅排放係超過60%嘅。咁但係其實嘅國家咧，其實只係佔另外剩翻嗰40%嘅啫。咁所以嚟講咧，要做減排，其實應該呢5個國家着手，就唔應該一刀切，每個國家都係要減排嗰個數量。咁另外就係啲國家唔同意個減排嘅責任咧，覺得佢哋可能就係個分配唔平均啊。譬如 MDC 會覺得應該所有國家都要減排，咁但係 LDC 會話 MDC 應該要減最大部分因為好多時候而家嘅變化都係以前佢哋排放所造成嘅。咁呢個就係一個 historical responsibility 嘅爭議啊、爭拗。咁而一啲國家都比較着重佢嘅 short-term interest，尤其是一個經濟上面。咁短期經濟你嘅點都會清晰過啲長遠嘅環境保護效益嘅。咁所以呢度嚟講咧，佢哋會爭議就係會唔會減排就會 slow down 佢哋嘅 economic growth，減低佢經濟增長，令到經濟放緩，或者啲額外嘅成本要出嘅時候，國家經濟負擔會增加咧。咁其實呢個都係佢哋一啲唔想去做嘅原因尤其是 MDC 嚟講。咁所以美國咁佢都有再退出嘅喺簽署之後。咁另外就係資金問題啦，亦都冇咁嘅技術啦。LDC 冇資金冇錢冇技術，咁所以做呢啲減排嘅時候咧，佢哋就不是太理想，不是太願意去做。咁而個 progress 個步驟都係好慢。咁最後就係監管問題啦。咁基本上咧，
監管嚟講咧，佢哋欠缺監管因為好多都係自願性質，欠缺監管，咁所以亦都冇一個罰則。咁參與與否咧，其實佢哋都唔會太重視，咁所以佢哋就不是未能滿足到嗰個減排嗰個嘅 target 個目標，亦都係冇乜效用啦。因為自願性質啦。咁所以香港同埋中國有啲咩可以做咧？咁譬如中國嚟講咧，可以做就用多啲可再生能源。咁頭先講啦，就係將煤同埋石油比例減低。相反其他嘅譬如 renewable energy 上呢啲就增加。咁呢個就係一個比較合適嘅做法。咁而城市設計方面，building design 咁好多 power plant 啊 factories，如果係 high carbon emission 咧，其實就要 shut down 啦，要關閉。咁亦都要有一個 large scale 嘅 afforestation 啦，我哋叫綠色長城啦，咁去植林啦，去嘗試係吸收翻多啲 CO2 啦。咁另外就係喺個 flood defence 下，要起啲 dike 或者 dam，譬如就係我哋嘅長江三峽 Three Gorges Dam，就係 protect 一啲嘅 serious flooding。咁至於喺 hazard monitoring warning system 方面咧，咁咧就要 set up 啲 early warning design，去 alert the public to risk of the natural hazards。譬如有啲唔同嘅暴雨啊、颱風啊等等嘅警號。咁香港情況一樣啦，我哋就係要增加譬如 natural gas 嘅比例，減少 coal，亦都用多啲嘗試用多啲 non-fossil fuels，譬如就係 nuclear energy。咁city design 就用一啲譬如 railway network、就 roadway 就 improve promote 嗰個嘅 public transport。咁而 building design 亦都要 introduce 多啲 green building codes 啦，或者提供啲 subsidize。就去幫啲 property owners 去 carry out 佢哋一啲 energy efficient improvement works。咁另外就係一啲 urban greening 要做多啲啦。urban greening rooftop greening 呢啲。咁 flood defence 我哋有啲 drainage system 同埋 storage tank 啲蓄洪池排水嘅渠道咁就係 prevent 一啲 serious rainstorm。咁另外 warning sign、warning signal 一樣啦，譬如天文台會發出唔同警告信號，咁就係 protect life and property。咁最後 individual 呢方面咧，其實都係一啲即係比較 common 啲嘅 point 啦。咁考就唔會特別話點考咁但係自己可以睇翻就譬如我哋碳足印carbon footprint，我哋都要自己去衡量翻我哋平時嘅活動係排放幾多碳咧。咁香港其實個程度都偏高咁所以我哋自己日常作息方面其實都係要即係低碳生活啦。simple lifestyle、low carbon lifestyle， 咁亦都係啲老生常談啦。譬如就係早睡早起用少啲光用少啲燈咁另外就係travel 嘅時候，可能就用一啲比較即係 public transport bike 呢啲嘅程度咯。咁 meal 日常生活起衣食住行其實都係個低碳生活為主咁呢都係我哋即係要注意留意嘅地方咯。咁留意翻書嘅部分就呢度講完㗎啦。咁另外 Lesson Sheet 嗰啲答案就已經 upload 咗，另外就係巴西嘅答案，咁所以同學可以上翻 Google Classroom 去查閲翻。咁呢個就係我哋考嘅部分最後嗰個嘅重點啦。咁同學可以温多啲書，留意翻啲重點，特別係啲練習嗰啲嘅答案答題嗰個嘅內容。咁如有查詢可以考之前再揾我。